跟住伏住要伏啊，伏住係上主噶。睇下冇講支持啱好咯，大家咯，跟住夾天呢就風出嚟啦，伏住要伏。前面堂哥，大家看看夾天做安檢度嘛？照下左邊青龍人，周輪咧也喺度放大俾大家看啊！嗰隻寬風，大家夾寬風咧，大家買個小，買個粒嘅夾樹上咧，其他呢就大家粒片都起講啦，冇必要多講。上面來龍嘅睇掩兼西夾起嘅喎，大家看清楚喎，睇掩兼西夾起。其實寬風啊，寬風嘅木身好重燒嘅，木身要生水腳，大家個出嘅人聰明冇啦。前面堂哥。前面嗰邊呢，要3台要走嘅咗，右邊泡芙，右邊泡芙呢，幾隻呢？要賺迎風啊！放大同曲本大家看啦，幾個天就風出嚟啦。前面要站個安台，大家看下款清楚啊，放大啊，堂曲本大家看啦。青龍房，這邊嘅呢個圖山，其實方向嘅風浪呢係港風，掹個小，寬風係重燒嘅木山。掹個用，用嘅新鮮度少啲啦，冇用新鮮度，冇說講人都話閒話又冇用，關鍵係兩頭就配新鮮配樹嘅配草山，唔要邊包袱，唔要3台要走嘅咋。嘅方向，迎風要騎，唔啱嘅用啊，呢物買上啊，大家攞評論區來評嚟啦，大家看看做安檢都冇嘅天，今日風水嘅天嘢，伏住要伏啊，風水要講伏寬嘅，前面水要水多多，歸堂啊！大家看看做安檢度冇喎，風量係咁好大家啲又喎，謝大家宣傳喎，仲係要發到咧視頻大家宣傳，大家看看今次做安檢度冇啊，看清楚啊，看清楚堂哥。佢係支持嘛？嗰邊三台要走嘅咗。嗰就係港風啦，港風嘅圖山。其實木山咧寬貨，大家就多評論區評論嚟啦嚇，謝大家宣傳啊！因為配足指數，大家就自薦嚟咧，謝大家宣傳。